做咗啊？平啊，我做唔得咁多啊。Yo, welcome back to my Foodlog channel。你好啊，我係 Edmond 暢少，大家好嘛？早晨，而家我人喺邊度呢？就係喺我公司附近啊，樂耀附近，都係喺普都附近。但係呢度都唔屬於叫普都，但係我係叫做十全啦。假如啲老朋友知道十全喺邊度啦，咁之前我介紹嗰個炸雞翼、個新金記啊、安記啊，都係喺一度啦。其實咧，呢度有一個叫三和茶室嘅。咁之前佢有一檔嗰個黃袖雞係好好食嘅，真係大概係年幾前啦。咁因為硬嘅健康問題，所以就休息一段時間。最近又收到風喎，咁佢係做翻佢嘅黃袖雞，但係唔係喺個三和茶室嗰度啊，係喺對面開咗一間咖啡。今日食翻佢嘅魚腐，佢嘅黃袖雞先。OK， 我 let's go。早上嘅黃袖雞啊，咩粉我米粉。 ？OK，米粉魚腐冇咗啊？魚腐冇埋咗咯，咗啊！魚腐冇做咗啊？平啊，我做唔得咁多啊。喂，可以加啲蛋，加粒蛋落去喎。啊，有啊，加唔係加蛋，加啲薑蛋。可以啊，加啊。黃酒正好食。係要啊，黃袖雞麵咩粉？黃酒雞咩粉米粉嘛？OK，米粉啊啊， ，OK。加薑蛋。係杯個 B 冰我 B 冰冰凍嘅，係加多一杯雪茶。我家先嚇，係幾錢83。？13。Thank you。That's it。OK， 我就自己就嗌咗一個先飲湯先，好正。一個黃袖雞加薑蛋啦，呢度係23蚊，我覺得係可以兩個人食都冇問題嘅。咁佢都有做豬肉魚滑啊、龍躉啊、石斑啊，都係有啦。咁我今日就唔叫解咁多嘢先，今日因為近我公司，我隨時都可以過嚟食嘛呢個。呢個好似我哋呢啲啊，尋晚飲完酒啊，而家飲一碗咁嘅熱湯落去，醒晒。講真啦，我食粉都好啦，其實我好少嗌米粉嘅，但係佢呢個米粉咧，唔係平時我哋食嗰啲咖喱麵啊、魚蛋粉嗰種米粉，浸丁嚟好似嚟東莞嘅米粉啦，我覺得佢嘅口感啊比較彈牙啲啲喎。我係中意呢一類型嘅米粉。之前咧呢個硬哥都休息咗一段時間嘅陸叔啦。有啲叫阿梁，因為健康問題啦，咁佢重新開翻個檔口，我覺得都幾開心嘅，真係有少少食翻，有少少失而復得嘅感覺啦。因為嗰時候以為想拍嘅，結果係冇做咗，但係而家又可以拍翻啦，就係會少少嘅開心嘅。我哋呢啲算係胃口大嘅人啊，咁樣食啊都好大份啊。嗰啲胃口細嘅人，我建議係揾多個人食啊。因為我係另外加個薑蛋嘅，係硬咗俾嗰啲雞肉啊，真係頭先我已經食咗好多塊㗎啦，仲有咁多塊喂，所以哇！一陣我都可以慢慢飲晒個湯去。記得啦，假如啲人唔中意食黃酒冇相干，佢仲有花雕酒。你花雕酒記得係攞嚟整日班或者龍躉都 OK。但係我本身係比較好黃袖啦，過晒人。訂咗要幾點開啊？而家呢度6點半，開到有。到晚黑12點。哦，有夜晚都有。夜晚啊，大炒。OK，呢個黃袖雞啊？黃袖雞去賣到濕檔咯，應該3、4點咯，賣晒到濕檔。都係朝頭早6點半開始。通常我嚟到嘅時候，好，哇！可以朝頭早可以做啲事。OK， 唔該。OK，除咗出邊有幾個檔口咧，其實本身呢個茶餐廳都有嘢食嘅。頭先我咁樣睄過啦，我今日就唔食噶啦。脆皮燒鴨、燒雞啊、白雞啊、燒肉啊、叉燒、燒臘嘢啦，然後啲雞絲河粉啊、咖喱麵啊、辣絲佬媽都係有啦。咁冇可能試晒啦，咁
暫時食翻我嘅硬哥嘅黃酒雞先，下一歲我再幫你試。不過我睇係掉咗好多隻雞，好多隻鴨喎，睇似係唔錯。咁今日就冇先啦，今日先食一個黃酒雞暖個胃先啦。好飽，終於食咗我等咗好耐嘅失而復得嘅黃酒雞。今日唔試其他嘢先，我睇到佢有燒鴨、叉燒，好似唔錯。人潮都 OK， 都好多啲街坊喺嚟呢度食飯啦。下一拜再過翻嚟再試，因為近我公司啊嘛，喺呢度喺樂腰附近啫。平時我食嗰個新金記啊嗰個附近啫。我個茶水。五球半啦。咩？係做聲。我就有啊。慢慢 enjoy。OK 嗎 ？OK 啊。西個街先。係。OK， 頭先就係啱喺度食完早餐啦，食咗個黃酒雞麵線，黃酒雞麵粉，好正，食咗滿身大汗，所以可以過嚟試下。呢度咧叫做荷蘭水樓，佢都有好多嘢食，但係未得閒試咗黃酒雞先。OK， 繼續關注我昌小 Vlog 更加多美食，拜拜。